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上集咧就黐完個配件啦，咁啊，而家今集咧有第二條裂縫咧，咁就用呢啲電塑膠剪咗出嚟啦，咁啊，然之後咧就放過去，咁樣遮住佢，落翻個水喉箍，咁啊套入去啦。咁呢啲咧就會比較緊啲咧，係難裝啲嘅。套完入去，咁呢個咧就首先褪後啲啦，即係若果你落兩個箍咧，就會比較穩陣啲嘅。呢啲方法咧，其實做喺暗喉咧都唔係咁過癮嘅。咁你最好係臨時頂檔啦，因為長久嚟計咧，其實都係容易漏水嘅。好啦，入草咗之後，褪啱塊膠，咁啊記得對翻正嗰條裂縫位，咁啊睇清楚，然之後咧就收翻呢兩個啦。咁啊，因為暗喉位咧，記得呢兩個箍咧係收緊啲嘅要。如果你就咁用十字批扭完咧，你覺得仲唔夠緊嘅話咧，你可以用士巴拿嘅。好啦，收好兩個箍啦，咁啊成條罅咧就遮晒啦。咁啊下集咧我就會谷水俾大家睇，咁啊驗證下呢兩道口究竟有冇漏啦。咁就係咁多，拜拜。